唔該。好，咁好多謝雙方咧今日為咗調解而付出嘅努力啦。陸生陸太咧係願意作出一筆過34000蚊嘅家具同埋裝修嘅維修費用嘅，而潘伯咧亦都願意停止喺晚上咧發出一啲聲響嘅。如果雙方都冇乜問題嘅話，咁我哋喺呢份和解協議書上面簽個名。我因為你條老嘢扮跛呃賠償，我1蚊都唔會賠嘅。咩聲啊！我之前真係跣親啊嘛！如果唔係你哋搞咁耐啊，我使日日揸拐杖嚟扮跛咩？你認啊好啦，我而家告翻佢詐騙啊！咩詐騙啊？嗱，我唔講隻腳啦，你整鬼爛晒我啲嘢喎！我啲嘢好貴㗎，有錢都買唔翻㗎嘛！鬼，你講係啊？一眼睇晒啦，咪一堆垃圾。咩垃圾啊？你夠膽啊？咩啊？咁係垃圾啊嘛？咩垃圾啫？上法庭睇下官點講啦！好啊，上法庭啦！我告你！我告你啊！我告你！上法庭啊，嚟一個啊！我告你啊！你告硬你嘅死仔嘛！又想打人係嘛？嘿，打你唔打你，識架子㗎！你聽到啦，又打人啊！聽到嘅，聽到嘅。繼續係咁，我哋個 B 點算啊？